購物嘅流程呢，相對簡單嘅。我哋呢揾到我哋適合嘅產品啦，跟住撳 Add to Cart。我哋可以喺最上邊嘅位置嗰度呢，去揾翻我哋嘅購物車，睇一睇我哋嗰個產品係咪正確啦，價錢啱唔啱，數量啱唔啱，總數。我哋嘅運費啦，喺呢個 sample 當中係3.99磅嘅。睇過冇問題之後，我哋就可以去做呢一個 check out 嘅動作。喺 check out 嚟講，我哋咧可以其實咧登入啦，我哋可以輸入 coupon 嘅 number 嘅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咧就輸入翻名啦、國家、地址，跟住就係邊一個 city 啦，再嚟輸入翻個郡啦。postcode 電話、電郵。如果我哋未成為會員嘅話，我哋可以喺度咧去揀翻 Create an account，或者係如果我哋送達嘅地址同我哋上邊標嘅地址唔同嘅時候，我哋可以喺度揀翻啦，跟住係留一啲 message 喺度啦。跟住我哋再對一對所有嘅資料冇錯之後，我哋就可以咧輸入翻我哋嘅 credit card 嘅 number、expiry date 同埋卡曲。